唔係好熟。而家呢個食呢個排骨麵，咩排骨米粉，18蚊。我呢個有黐線㗎，你要加啲辣椒醬落去嘅你。自製好好味嘅呢個。呢個咩湯啊？滷鴨湯。仲有冇鴨湯？好，食嘢先。食嘢先。呢個咧就係嗰啲，呢個係深圳停車場啊！呢度係兩程嘅喎。咩啊？雙程嘅喎呢度。雙程㗎，咁得意？係嘅咩？對啊，呢度見唔見到個字係喎啫？係喎。咦？所以一定響安，響安先。話俾人聽我落緊嚟，冇搞到要吞後。嗯。呢度都係兩隻波拍晒。哇！咁得意，可以咁樣拍法嘅。咁啊係，但我冇人得㗎。轉彎位都拍嘅啲人，一陣間應該仲有架轉彎位，唔知移咗車未？嗯。呢度拍到出年新年先開㗎啦啲車。全部封晒塵㗎。全部有 Tesla、Audi 啊，係喎。嗰啲全部靚車都係㗎。新年係喎。嗱呢啲位轉彎落嚟有 Tesla。嗯。黐線喎！哇！咁樣拍都得嘅喎，真係冇可能啊！香港。電車嚟喎呢架，唔該。呢個車都拍咗喺度好耐㗎啦。轉彎位人哋落嚟，咁人哋轉彎落嚟嗰陣時，哇！全部拍晒轉彎位嘅喎，黐線。因為夜晚冇位嘅，啊、你唔拍轉彎位都冇晒位㗎啦。嗯。準備出發，請行駛到中澳一路，途經深圳外環高速、廣深沿江高速、港澳高速，全程135公里，大約需要整完當前道路。我哋泊低咗架車咧，跟住去咗個廁所，呢個福永服務區。咁咧，即係好似外國嗰啲咧，停低架車跟住屙個尿，入邊有嘢食啦 ，KFC 啦。啦，廁所啦，咁我哋行下睇下呢度有咩先。而家真係唔同晒，入油啦呢度。哇！睇下咩先呢度？有米線食嘅喎，福永停車區啊！有米線食啦，呢可以斟水啦。睇下啲咩先。好先進嘅啦，而家大陸啲手信啦，啲超市，使唔使買水啊你？好，我哋就走啦。應該貴嘅應該好平啦。嚇！佢哋應該係月費嗰啲嚟啊。哦，月費嘅。第一次充幾耐㗎呢啲？睇下你架車咯。哦。睇下你架車啦。嚇！香港唔知，我都唔知香港充幾多錢。香港 Tesla 嗰啲咪唔使錢咯。嗯。不過要揾翻 Tesla 嘅，哦，係啊係。佢哋呢啲都係電車嚟㗎。出牌一定係電車。哦。
哋準備上車啦。準備上車。我哋而家仲有幾耐啊？先到1個小時15分。我想訪問下你點解咁中意揸車嘅？揸車？嗯。速度嘛。你去到邊咧都揸車嘅喎。係啊，買個麥當勞都揸車。係嘛？咁你覺得揸雪地係咪好難咧？你上次嗰個就都唔難嘅，冰先難。哦，雪地唔難嘅，雪地佢溶咗雪咧，都係好咬地嘅。冰就控制唔到嘛，你車胎。但係佢本身係冰，唔係你嗰次係雪胎定係有冇加鏈㗎？冇加鏈，有雪胎就唔使加鏈，唔使加鏈嘅。真係好講經驗喎，大佬揸冰地喎，大佬。呢度係啊，請注意不要壓線。直落咗香港啦。嗯。 600米處有連續測速拍照，限速120。主路行駛，請沿住西京港澳高速繼續行駛55公里。而家我哋仲有個幾鐘就到。